用顏色咧，你可以咁樣試下啦。嗱，呢啲就係我哋所表達出嚟嗰個意境啊！嚇。其實支筆一定要好快，因為就已經係咧會化晒。咩啊？好咩話？咪要好快咯，如果唔係。唔使快嘅，不過我如果唔係咪我因時間關係咧，就我畫翻慢啲嚇。係咪3塊大葉左右唔一為一定嘅，唔組啊嘛一定嘅。嗱，好似呢啲咁樣飄出嚟啦。 ？OK。好靚喎！係啊，我覺得好靚。我都覺得好靚啊！呢隻紅色已經好靚啦，溝得。同埋個葉咧，嗱，牡丹雖好都要綠葉扶持啊嘛，係咪？如果你啲葉畫得唔靚，又係好弊嘅喎。咁平時呢啲就係應該要用嗰啲綠色畫㗎。用個花青，即係藍藍地色嗰個啦，然後咧就搭個藤黃啦，校到個色係綠色。個綠色嘅時候咧，你黃越多，佢就越青啦。你越青嘅時候咧，咁你就會校好佢。最好咧，到時我都會有啲技巧咧，會話俾你聽個筆尖係點樣啦。喺個葉嘅尖端啊，要有啲少少赭石啊、柱紅。顏色係已經溝咗俾你嘅喎，呢個葉一定要嗱，將呢兩隻顏色。顏色咧就係溝出嚟嘅，為之靚。如果你係次次都係用原先嗰啲國畫顏料嘅顏色咧，就冇咁靚啊，會係硬咗、梗咗啊！依家影緊嘅嘛就。好嘅嘢唔好俾佢停啊！嗱，呢啲係咪叫綠葉扶持咯？係嘛？如果你冇咗呢啲綠葉，你頭先我畫呢個牡丹球，你都覺得個葉係斜筆咁樣就掃落嚟嘅啫。係啊，你睇唔睇到？嗱，同埋有個 shape 咧係有起有落啊。托住佢咁樣。嗱，當然啦，每畫咩嘢都有交代啦。佢呢隻枝幹喺邊度嚟嘅咁樣，呢枝喺邊度上嘅，會唔會又係太快啊？係咪可以一人一幅拎翻去跟住練習下？係。唔係咁，我哋點畫啊？嚇？其實你用咗5分鐘嘅啫畫一幅。係咯。你畫多11幅都有餘啦。唔係呢個問題。佢諗住係要當頭開始先教，呢個係示範。係啦，呢個係示範嘅啫。我哋唔使翻去做自己係咩？但係好靚喎。你畫翻個梅花俾我咯，好唔好啊？嗱，咁樣已經出咗嚟啦，係咪？好啦，跟住咧 ，non-stop 一。當我哋真係要畫喺個用顏色嘅時候咧，呢個咧最好用個3綠色啊，係青青地嘅。咁咧個花蕊嗰度咧就用個揩少少白色，就加個藤黃落去，等佢光啲。咁呢啲係花蕊啦。咁中間有個花蕾咧，就用個花青嚟代表佢啦。嗱，呢度有2點咁俾佢啦。呢個就係花開富貴啊！係啦，你中意點都好啦，即係簡單啲，花開富貴咪算咯。OK， 嗱，所以咁樣交貨㗎啦。可唔可以拎起嚟睇一睇啊？可唔可以正面睇一睇啊？係啦，OK。